喂，咁啱係嘅，喎，都成個月冇見喎，係咯咁啱撞埋一齊，梗係講講波啦。好啦，歡迎各位又翻嚟當講波啦。咁啊，唔知大家睇咗我嘅上一條片同我嘅舊拍檔講波經講阿仙奴嘅未咧？未快啲去睇啦。咁啊，今日咧就竟然俾我喺街度偶遇到係咯，萬記咧，咁巧喎，大家咁當然帶齊家產。係喎。咁啊，成個月冇見，咁當講波嘅永遠重量級嘉賓萬記，當然就一定要嚟一段啦。咁今日咧就係我哋嘅季前前瞻啦。咁啊，26、27年嘅英超前瞻啊。咁咧條片咧就會有兩部分嘅，上半部分就喺我呢度出啦，下半部分咧就喺萬記度出嘅。係，咁我哋盡量拿捏個平衡啦，唔好將啲好聽嘅嘢擺晒我呢度啦。咁我哋係啦，正式開始啦。咁啊，未 like 我哋啦嘅朋友啦，記得 like 啦、share 啦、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咁啊，最好支持晒我哋大家。再支持到我多啲咧，記得咧就課金，等我哋買下嘢飲。你話一支嘢飲好貴嘅英國。係，冇錯，好貴。係啦，咁啊正式開始啦。咁啊26、27年啦喎，咁我哋利物浦啦，你睇我哋一身嘅波衫就知我哋背景，就知道我哋作為利物浦最忠實嘅 fans，又喺我哋嘅聖殿度講波嘅。咁啊，利物浦就唔好講啦，轉會市場就好似投入得唔係好多。以錢嚟講唔係，即係以 net spend 嚟講唔係，係啦，但係唔滿足咯。我諗我哋所有人都唔滿意嘅，即係球迷嚟講。係啦，因為走嘅人就好多啦，重點走咗啦，咁啊唔覺得有特別嘅補強啦，仲有就係老闆咧，似乎係迎住想走啦。大家都知啦，股權又賣咗俾我哋 Amazon 啦。我自己 Fantasy 隊波都改咗自己做Merseyside 嘅 Amazon 啦。咁啊嚟緊咧仲有退出，即係仲有 FSG，仲有下一手嘅進一步嘅退出嘅條款啦，講咗。咁其實都可以預期嘅，佢都喺我哋呢度都10幾20年啦，都好耐啦。10幾年咯，係啊，10幾年，十鬆啲年啦。咁佢將我哋由一隊破產嘅邊緣球隊變成一個爭標組咧，咁所以仲帶咗咁多個冠軍翻嚟啦，咁啊又帶咗高普啦各樣，咁所以都只有感激啦，同埋 OK 嘅呢個班主。咁啊，如果我作為一個投資都升值到呢個地步，咁我同阿萬記喺之前嘅片或者喺其他嘅頻道都有講過，可能喺錢銀方面啦，可能暫時英超足球啦，或者利物浦啦，到咗一個市值嘅短頂。咁所以要放手咧，我個人覺得啦，咁所以要放手咧，作為投資咧，要變賣變錢都無可厚非嘅，我自己咁計啦。都理解嘅，即係但係同埋都幾勁嘅，你諗下，我記得我哋嗰陣時係3億啊嘛，即係臨破產邊緣，佢用3億買咗我哋翻嚟啦。咁然後而家30% 係值14億啊嘛，咁我計即係之前望過下啲數字咧，即係整體100% 嘅話就係大約40零億，咁都升咗10幾倍，即係10年升10幾倍，以佢哋嘅投資嚟講，唔知應該算係勁啦，係嘛？好成功。我反而覺得諗緊嘅就係再喺咁樣嘅情況接手，因為呢個又同前瞻冇乜關係嘅，但係同利物浦有啲關係嘅就係究竟足球啊，係咪真係仲有咁多錢，即係升值嘅潛力，可以令到譬如 Amazon 個老闆願意嚟緊會用晒，即係用多即係幾十億，係啦，幾十億去買一隊波咧咁樣。我覺得，然之後嗱，佢買得又係為咗即係想賺錢㗎嘛。係任何人都係啦。係啦，即係你咪為咗班主愛啊嘛。係。咁呢一個位究竟係？即係呢個即係足球市值嘅潛力究竟係去到咩地步咧？咁當然啦，即係今日唔係主要想講呢啲嚇，即係譬如Infantino都係想買世界盃，因為有好多足球嘅即係經濟嘅話題都係有趣嘅。係不過始終啦，就算你話足球係體育啦，冇錢又點樣行得到咧？咁所以我哋你睇意甲咪知咯。係，所以我哋始終咧都要講到錢嘅，尤其是因為譬如我哋背景嘅球場啦，而家咁靚啦，擴建咗咁多下啦。呢啲全部投資咧，其實都唔好講話佢而家賣出去賣咗幾多錢，佢抌入嚟嘅錢都好多。係冇錯，仲未計佢還咗好多債幫我哋。係咁，所以多咗句，如果佢真係甩手嘅咧，感激，多謝，冇乜好屌咯，係咪？咁即係 sorry 啊，係啊，冇問題。即係 FSG 歐係嘛？咁終於都歐啦，咁亦都如大家所願啦，係嘛？咁究竟歐元係好定唔好咧？我哋就真係睇未來先知啊！我哋而家講咗好 further，我哋都認定佢會歐嘅，純粹係。係。咁好啦，我哋講翻啦，英超嘅前瞻除咗講利物浦嘅裁員啦，又因為點解要講到頭先錢嘅問題咧？因為啱啱正如我哋帶出嚟萬記就話，喂，投入好似唔夠啊！係啊，我哋前鋒傷嗰啲都未好翻，得2個，其實講嚟講去投入咧。
我哋至今未計而家全民，即係總之未全民嗰啲全部都唔計啊。我哋係9450萬，我嘅 net 係9300萬，即係你話我哋嘅投入夠唔夠咧？我哋都使咗9000幾萬，但係因為我哋好多都係 free 嘅。係啦，呢個就係嗰個 point 啊，因為 free 走嘅，因為人哋賣出去有錢賺，入翻帳噶嘛，好似車路士咁瘋狂輪換、瘋狂賣噶嘛。咁但係我哋係得個吉噶嘛，呢個嘢係。咁當然啦，嗰啲係我哋嘅功臣，係光榮咁離開咧，係 fine 嘅。但係對球會咧，其實係好 hurt 下嘅。咁所以有啲球迷就會話：喂，利物浦上年就使咁大錢，今年會唔會再嚟爭？我就覺得咧，唔好講話好多球迷覺得 FSG 係守財奴呢樣嗰樣，但其實咧喺財政嘅角度咧，你冇入咧齋出咧係唔可行嘅，仲要兩季都使大錢。上一年擺明就係、即係佢都預示到財務規則改變之前啦，射出佢嘅最後一發子彈，就好大發，好大發嘅子彈。咁所以今年就收住啦。同埋呢度都帶埋啦，就係FCC 係一個比較保守嘅管理層嚟嘅，佢就遵守財政紀律啦，同埋希望自給自足啦球會。正如前一季 C 羅啱啱嚟到嘅時候冇乜使錢啦，咁今年伊拉拿嚟到。可能都係新領隊，未見到成績，唔知點樣，咁所以佢對佢嘅投入咧，亦都唔係好大。其實翻去高普頭兩季都係嘅。我會咁講嘅，都係嗰句。如果我哋用而家現有嘅資料嚟講咧，你話佢投入唔多咩？唔係，因為如果即係而家嘅 net spend 係9300幾嘅話，其實已經係排到頭5-6㗎啦。因為有一隊使咗1億4千幾。一隊使咗1億2千幾，一隊使咗1億1千幾，跟住有隊使咗99，即係接近1億。咁然之後就已經係到我哋係使緊93。咁你話如果即係 net spend 使咗93，當然大家可能都即係喺人腳上面我哋唔滿意，呢個係真嘅，或者唔滿足我哋係真嘅。但係你話佢冇投入，以我哋過去賺嘅錢，佢又肯使翻落嚟，咁嚟緊。如果巴高拿1億幾，跟住減去咗中斯3000幾，咁其實都嗰度又接近8000萬啦。咁其實我哋又使咗1億7千萬嘅啦。其實唔係真係好少嘅人數上面。咁你又話我哋仲有個右翼又話想買，而家好似話即係有另外一個，究竟係呢一個即係叫做咩點樣譯啊？嘛拜爺係嘛？或者係安迪力 whoever 啦，或者可能最後冇唔知啦。嗰度又可能3-4-5千，咁你問白里頓嗰個文泰可能5千唔夠，但係有機會真係會拆佢骨走咁樣，咁可能即係最少都6-7千啦。即係呢個位右翼呢個位又即係其實總之加減，我哋最後都會再使多接近億幾嘅。咁所以你話我哋使得少錢咩？最少喺我哋而家望埋去嘅人選裏面即係當然最後一個都買唔到，我哋都仲係使緊頭5位咁多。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又會係即係會變咗排第一咯，即係嗰個使費。係嗱，阿萬記正如頭先所講啦，就話我哋已經使咗9000幾萬，即係仲要未講嚟緊 potential 即係需要補，咁我哋事實係要補強。係同意。咁呢個就係想講嗰個投入，其實你講緊使大錢係因為佢大咗落去嗰2-3個度咯。即係同埋其實佢嗰都唔係好大嗰2-3個，而家睇翻。我哋使咗2個人真係好使錢嘅咋。係啊，5500萬一機係啊，咁跟住就文老師35係啦，咁跟住係咯，冇㗎啦。另外嗰2個一個undisclosed 一個窿嘅。係啦，咁所以其實對比喺人哋隔離街，即係唔好講隔離街啦，我哋講曼城先啦，一個都1300幾萬。即係1億3千幾萬係啊，講緊唔係116啫咩？如果 M 嚟嘅係如果以英鎊，不過我估係因為英鎊或歐羅嘅轉咁，但係都係1億啊，過1億啊，係咪？係咁跟住嗱，佢使咗3個係10M 以下，係啦，跟住熱刺、當拿利9000萬啦，一個都係咪？咁跟住阿車路士、羅渣士1億啦，又係跟住阿仙奴即係。1億幾啦，3個加埋，咁一個都7000幾萬啦。係咁，如果傷咗喎，基馬利斯其實佢一路都冇乜點樣完全好過嘅，好似要傷幾個月喎。咁跟住嗱，曼聯你話咧，咁當然啦，佢有出啦，佢有好多出下啦。咁但係佢入嘅，佢2-3個都係4-5千萬咁啊，3-4千萬。佢買咗而家係買咗5個人。係啦，咁其實即係如果講翻我唔好講話下游嗰啲啦。前列嚟，我當爭歐聯位嘅。其實我哋係使得最少嗰個啦，近乎係咪啊？買得人少係啦，亦都冇啲好，暫時嚟講冇啲好高價嘅。係
同埋嗰個 less band 高係建基於我哋冇收入啫。係啦，最重要係因為我哋賣啲人出去冇錢，即係 sorry 啊，其實我冇賣過人啊，係啊，即係 free 就唔係賣人。所以呢個咧就係要有少少同你相反意見，就係我哋唔係使得好多錢，係純粹係咧我哋冇收入啫。唔係，所以我嘅意思就係話，即係 net spend 就係你有冇投入幾多錢，咁你賣唔出啲人係你嘅問題嚟㗎嘛，即係你不能夠怪其他人㗎嘛。咁我覺得成個轉會策略好似係好唔理想啊。咁啊，直到啱啱嗰場對科目第二場啊，終於都見到呢一個 Yaki 同埋阿盧祖出場啦。咁先至勉強好似彌補到江拿迪嘅離開，即係用一個嚟補兩個嚟補一個人嘅離開。我見到即係我嘅留言啦，即係嗰集節目嘅留言啦，大家先至開始放心少少。係啦，咁然後沙拿嘅漏洞梗係好難補啦，係咪？即係雖然佢本身上屆都踢得唔算特別好，但係冇咗佢哋都真係唔知點搞。係冇咗個客鬼噶嘛，我成日都講話，即係冇咗個喺前面，你唔打得咯，即係唔打得都睇得噶嘛，即係好重要噶嘛。其實呢個咁同埋，正如頭先都所講，阿高美斯一踢又10零分鐘又傷翻啦，跟住唔知係我都唔知點樣啦。咁其實我哋係嚴重不足嘅，我哋嘅兵員好老實。咁唔好講後防咁多啦，阿斯米加斯翻嚟啦，左閘咁啊，區卡西輪換啦。咁啊，其實右閘就係冇人嘅喎，你可以大膽咁講句，係咪？唔使好大膽嘅，即係冇咯。咁就係跟住中場有嘅，但係好老實白哥利士打我冇信心嘅。我睇完佢世界盃我都冇乜信心，咁啊希望佢打翻好啲啦。佢除咗啲頭髮有信心之外，個人自信翻晒嚟之外，我睇唔到佢踢波嘅，即係俾到個信心。咁希望佢可以好翻啲。但係如果而家依刻嘅話，即係正選3個中場啊，如果仲係3個中場啦，我覺得佢排第4咯。係啊，佢唔會係我嘅正選之一啦。佢排第4咯。咁因為Curtis 啊，我哋嘅唯一即係打上正選嘅 Scouser 都即係將會離開啦。呢個係我覺得今年利物浦係一個我係好唔開心嘅，好老實呢件事，因為利物浦歷史嚟永遠都一定有 Scouser， 永遠都一定有本土嘅球員，同埋我哋本土球員係好出色嘅。即係你話宗師係咪好差咩？佢一定唔差，但佢話你係咪好好咧？佢又硬係爭緊啲，我都唯有嘆一句係，因為你要擺佢長期打正選咧，要我哋利物浦即係爭標嘅角度嚟講咧。佢未到，但佢一定係一個絕對嘅輪換嚟。咁但係佢唔想做 rotation，因為係正如我想講就係佢同Elliot 一樣，23歲、24歲、25歲，而家25歲。25歲如果佢都冇正選咧，佢就冇㗎啦。好老實。係啊。所以喺職業球員嘅生涯，我理解祝福，希望佢去到意大利去國際米蘭打翻起，打得非常好。咁就有一日翻嚟，因為係可以再進步嘅。25歲如果佢踢嘅踢法去到意大利，佢唔再腦衝得太緊要咧，有時候佢突然間斷線腦衝啊，同埋突然間停頓咗嘛，個 machine 唔喐噶嘛，唔知點解。因為改善到嘅話咧，其實佢中場嘅踢法可以係踢到34歲都 OK 嘅。其實佢仲有7-8年可以好好去利用嘅。即係當然啦，最後可能32、3之後，你唔會再係絕對打頭牌嗰個啊。咁但係你如果做後邊，你話有本事做 holding midfield 嘅話，慢慢踢咯，都得噶嘛。咁我覺得我都祝福啦，咁啊佢哋始終先會走。咁啊利物浦啦，大致上講到都差唔多，總之就係要兵冇兵，要人就傷嗰啲咁樣啦。咁 Akitiki 又傷啦，未即係都要傷到起碼聖誕節先出得翻啦。係，佢同 Bradley 都係要去到年底同出年年頭。係啦，咁跟住都仲未計，我哋有即係我都好中意嘅比錫迪啦，比錫迪就從來都好似話想賣㗎啦，因為佢真係出唔到。係啊，即係你踢到至得㗎。咁跟住Isak 咁，其實佢都傷患馬嚟㗎嘛。其實佢踢一季踢，即係如果暫時睇下，佢踢得紐卡素最尾嗰季，你睇之前嗰季踢到30場以上，喺英超佢都未試過有一場一季，即係我印象中啦，我冇睇數據啦，踢得超過28場以上。其實一季30幾場，如果利物浦有60幾場比賽，你踢到一半我都完成㗎啦，佢就即係同埋佢啱啱有大傷員啦。即係我唔知啦。咁可能有啲人之前就話喺世界盃可以踢得 OK 喎，咁樣世界盃踢過2場。佢就已經係即係佢唔係踢到2場咁少，但係我嘅意思個比賽比較少啊，你好難睇晒佢全面，同埋嚟到英超個強度強過世界盃咯，我覺得。咁調翻轉咁講啦，即係都俾你休咗一季啦，咁你世界盃踢4場波，好翻啲，咁都理解嘅。咁我覺得都係希望佢。我都仲唔覺得佢係喺翻我哋點解要用1億2500萬買佢嘅嗰種水平嘅，即係紐卡素在嗰屆嘅水平未係嘅。不過
今年我哋其中一個好大嘅隱憂就係點樣去重新將所有球員即係建立喺一個伊拉奧拿體系之下啦。係嘛？即係因為又換領隊啦，係咪？打法又換咗啦，球員又冇咗啦，係咪？兩位9年嘅即係元老功臣離隊啦。加埋中師其實呢度3位啦，係咪？咁其實呢啲時候我哋所以即係前瞻就講埋預測少少啦。我真係諗住如果留到頭4名就好好㗎啦。我諗我哋最後會，我諗喺萬記嗰度啦，嗰條片就會最後我哋就會講翻我哋上年咁講啦。我哋預測即係長啲排名係咪係點樣啦？咁都講下感想啦。咁如果而家預測一定要講利物浦嘅咧？帶多一個啦，咁啊 Rio 會正式上位啦，咁仲有Leoni 啦，咁好多球迷都期望。我都同意。咁啊希望我哋青訓有啲出色啦，但係我都仍然好遺憾嘅就係我未聽到、未見到有一個 Scouser 可以上翻嚟，呢個係利物浦最大嘅連結啊！如果冇咗 Scouser 嘅利物浦，我覺得唔係一個完整嘅利物浦，好 sorry。所以今年我係失望嘅。咁啊，即係當然希望成績唔好失望啦，但係又講埋少少就係伊拉奧拿啦，我未係好有信心佢嘅體系喺利物浦而家呢刻嘅人腳度可以發揮到啦。仲有就係首先我都研究咗一輪佢嘅戰術、佢嘅踢法啦。佢係需要即係其實今時今日好多隊球隊或者前線啦都有需要大量嘅跑動啦。而我哋球隊就佢季前都有講過，我哋球隊嘅體能未達佢嘅要求啦，同埋佢係嗰種佢係有一種需要去逼搶，但係因為佢喺般尼茅夫都試過，嗰份逼搶其實係出咗事嘅。咁佢已經開發咗一套體系，就係會逼搶，但係又會做鬆路嘅 defence 嘅體系啦。但係佢最大嘅問題其實伊拉奧拿最大嘅問題唔係防守上面，佢嘅戰術嘅問題係進攻。因為佢嘅進攻咧，其實佢冇乜特別嘅章法去進攻嘅。到而家咁多年嚟講，佢都冇一套好特別嘅進攻有效嘅體系嘅。咁呢個係我比較擔心嘅。咁希望佢喺利物浦嘅人腳底下就即係人腳又比般尼茅夫好好多啦，咁可能會有另一套啦。咁希望睇到多啲佢進攻方面嘅板斧啦。咁呢個我自己嘅睇法啦。咁最後我自己嘅預測啦，悲觀但又樂觀地，我覺得喺咁多隊，正如萬記所講，會換咗領隊唔成熟嘅情況下，報咗前四，暫時係咁睇。係。咁再落去啦。咁啊，琴日我條片就喺我度就講咗好大篇幅嘅阿仙奴啦，咁今日都講埋啦。定係喺我度講啊？好嘢留喺我度。唔係，我覺得喺你度咧，我哋留喺咩呢度講咧？梗係喺呢度，梗係講曼聯啦，冇錯。咁所以我哋今日喺呢度就講阿仙奴先啦。球壇公道伯嚟㗎嘛。冇錯，我讚阿仙奴嘅喎，歐聯決賽佢攞亞軍，我都唔知讚得佢幾勁。咁但係亞軍奴就唔再亞軍奴啦，亞軍奴已經係冠軍奴啦。今年都係大熱啊，冇得好講。其實係嘅，因為睇我同湯美條片度都講咗啦，因為你冇得講嘅陣容穩定度係艾迪達熟練度，艾迪達已經係第9年。整個體系係用佢嘅概念去標，球員係佢用開嘅，青訓打上嚟，整個體系就係阿迪達。係咁喺呢個咁成熟嘅體系，再加上佢今年係去苦全清啊，即係將卓沙嗰啲唔穩定嘅因子，當然啦，上季好大功臣啦。咁一啲即係陣容啊、位置啊，再升級啊，哇！你話買佢不死人翻嚟，大佬不死人其實傷咗嘅，其實都傷。唔係，佢不死人係因為佢攞唔到黃牌啫。跟住啱啱搶埋阿小維拉乾沙，你點樣？佢邊個傷咗，所以要買乾沙？未沙利巴沙利巴咁，但係沙利巴會出翻嚟噶嘛？係啊。咁出翻嚟之後，乾沙打後備啊？咁豪華個陣容，乾沙打後備，我覺得好豪華。跟住都仲即係嗰個軒卡比啱啱你都話啦，原來而家先買嘅，係呃咗你，係啊，咁都冇啊，佢都打慣咗咯。其實因為係財務嘅原因嚟嘅，咁今年而家人哋有錢啊，人哋而家有嘅係錢人哋。咁跟住仲有嗰個意大利杜索利斯啊，我呢個我就唔熟啦，我就唔多講啦。喂，但係其實你望下佢嘅陣容。好豪華，所以琴日都講咗一次，阿 Tommy 都講咯，佢自己都有信心啦。係啊，佢都話對手只有佢自己對手啊嘛。係啊。咁我都講啦，根本就少林足球嚟嘅，上中下路可以話紅魔破綻。我都同意。係唯一就係前鋒都仲係約基利斯啦，咁但係約基利斯原來都係俾廿幾球。唔係啊，其實約基利斯其實個態已經好翻，同埋當你諗下呢一隊波已經係去到
嗱，雖然我哋話屈佢係即係 Corner FC 啦，唔係屈啊，係真㗎，我陣都唔係即係我嘅意思，佢屈角球，你冇屈嘅冇屈嘅呢件事，屈角球、屈死球，咁都係嗰句。佢哋最厲害嘅唔係屈咗個角球翻嚟，角球好多隊都識屈。係佢點樣即係因為迪勤懷斯嘅存在，令到啲死球變得好有效。係好似話今年有啲例室會修改，係啊，導致佢哋嘅好似係加個球戰術係咪都會有啲係啦變呢個有啲弱化嘅？咁但係你有張良計，我有過牆梯啦。佢哋啲教練好嘅教練就會諗到方法點樣去解決呢一個問題。係咁咧，喺琴日我同 Tommy 出咗條片嘅時候咧，下邊就有個球迷咧都由港英年代都可以睇我哋啊，原來咁跟住就有留言嘅，就話 Corner FC， 不如你攞埋啲數據俾我睇下，熱刺同埋曼聯各及咗幾多球啊？我哋又即係唔係咁咪 Corner FC 咯，你仲有就係話我哋靠防守攞冠軍，連我話佢即係我同 Tommy 都認同靠防守攞冠軍，佢都唔認同。佢靠防守，我哋入波第二多啊，靠防守攞冠軍嚇咁。唔係啊，個問題靠防守攞冠軍呢個 face 或者呢個陳述嗰個內涵係你守得好，咁啊入一球就已經夠咯。咁所以其實我係完全唔理解咧，究竟你個邏輯係想反駁啲乜嘢咧？咁係啦，首先你入波第二多係啊，你都入得71球，咁但係以往嘅歷史入波係少㗎啦，第一件事。第二件事，你靠防守攞冠軍係你守得好喎，呢個係讚你㗎喎。不嬲都係話進攻贏比賽就防守贏聯賽嘛。咁樣都有得反駁，跟住又話Corner FC 攞數據，我又攞啲數據嚟聽下嗱。英超25-26年咧就破紀錄入咗188球波咧，係嚟自角球嘅，係差唔多場均0.48球。咁而冠軍阿仙奴咧就破紀錄嘅19球啊，即係71球入邊佢入咗19球係角球啦，而多過第二嘅熱刺18球，第三曼聯14球。第四維拉14球，第五係韋斯咸降班嗰隊都13球。嗱呢個數據我想知道嘅就係有冇統計埋佢哋有幾多個角球啊？統計幾多角球咧，就有另一個數據嘅，但最多角球嗰隊咧係曼城。嗱，因為我想知道嘅係咩咧？就係靠唔靠角球咧，就唔係講緊你淨係入角球係。有19球，有幾個數字要去睇，我哋先究竟佢係咪好依賴角球嘅？第一，佢佔佢19球佔佢70幾球嘅比例係咪好多啦？第二就係佢有幾多個角球，然後可以造成入球，即係將嗰個 conversion rate， 即係如果我哋利物浦有100個角球，你諗下啦，我哋睇利物浦呢幾屆啊，你係覺得我哋啲角球有都等於冇㗎？嗱唔係嘅，以前咧就係人哋啲角球咧就係我哋嘅進攻，而家咧就係我哋嘅角球係冇進攻。嗱，其實關於呢個利物浦角球咧，即係我數據我冇抽出嚟啦，但係上年嘅下半季咧，我哋下半季係角球咧。冇記錯係入波第二多定第三多都多翻嘅，咁聽唔多咁。咁其實再上一季咧，我哋利物浦嘅角球咧，就算喺高普最後一年啦，或者C洛嘅第一年咧，我哋嘅角球咧入波咧喺英超咧都係名列前茅嘅。我想講嘅就係即係靠角球，唔係淨係討論緊佢入咗幾多個角球，而係靠角球呢一樣嘢本身，仲有啲背後，仲有多幾個數據要有。整合完再對比，先至你先知道，即係都係嗰句啦。即係你咪報100個角球入咗15個角球，咁個 conversion rate 好低啫嘛。其實 conversion 低咧，首先個建基於都係你有本事攞到好多角球先。咁所以咧，你攞到好多角球咧，而你入波又多咧，其實就已經係一個成功啦。學你話 conversion，咁其實入波唔夠好多，或者你學你話齋，我博到1000個角球，博咗10球。咁但係我有能力攞到1000個角球喎，呢個係成功㗎，所以點樣都係成功㗎啦呢件事。咁我講埋啦，其實 set piece goal 咧都係阿仙奴，即係唔好計角球啦，撇除咗。咁當然啦，撇除咗角球嘅 set piece 咧，佢入咗4球嘅原來，咁又唔係好多。即係呢個數據咧就揾到啦。仲有就係咧，佢係破咗咧英超咧歷來嘅紀錄㗎。呢個角球嘅入波，第一咧歷史就係25-26年嘅阿仙奴啦，第二咧23-24年嘅阿仙奴啦，歷史啊講緊16球。咁同一時間咧，歷史嘅第二咧，仲有第二隊就係西布朗16-17年，仲有92-93年嘅奧咸。哇，好懷舊啊！咁再落去咧，點解我會話咧？唔好講話我哋利物浦唔係，我哋利物浦咧喺21-22年咧係英超入角球最多嘅嗰隊，入咗15球，同曼城咧係打和嘅嗰年。咁跟住其他15年咧我就唔講啦，因為基本上咧都係曼城同曼聯嘅紀錄，除咗熱刺啦，熱刺咧上一年都係啦，
咁啊，再落去14球嘅紀錄咧，都係24-25年嘅阿仙奴。即係其實咧，阿仙奴咧係由23年開始咧，一路都係英超咧排行第一嘅角球入波嚟㗎。所以咧，我就唔係屈佢，係個唔係阿曼記係冇屈佢干拉 FC，冇，而係佢真係一隊角球好犀利嘅球隊。係，而呢個唔係貶義嚟嘅，同埋公認啊嘛！你諗下，我記得係嘛？利華古信對有個 post 都出話即係 no corner FC 咁樣。咁同埋呢個唔係一個貶義嚟嘅。點解你要妄自菲薄覺得人哋話你 corner FC 係個貶義咧？你入波最多呢個事實嚟個幹球。我上6月去咗倫敦睇演唱會，咁啊同個阿仙奴嘅舊同事吹水啦。佢話：哇，唔係我問佢係咪好開心啊？梗係開心啦！哇，但係真係好撚難睇啊！不過冇辦法啦。喂，咁咪就係咯，即係你想要咩啦，係嘛？因為 Open Play 咧，即係另外都有嘅。佢 expected goal 咧，阿仙奴就冇再抽出嚟啦，係低嘅。係，即係咁，但係呢個就係事實啦。咁但係事實你都係冠軍，唔係都係嗰句，今年都係第二。係，你亦都今年第二。你嘅陣不論你嘅陣容上，不如你嘅戰術上，即係整體嚟講，你都係一個 number one 嘅熱門。所有球迷、即係球評家，包括奧雲都覺得你係第一。即係奧雲唔係特別抽咗，佢咪特別叻啦。但係咁啱我睇到奧雲喺度評緊20隊嘅時候，其實你都係第一。咁我都冇乜嘢覺得係一個貶義，同埋唔需要覺得人哋係即係笑緊你哋啊。呢個係你哋嘅強項嚟。唔係我係笑緊佢嘅，但係咁啊點咧？咁你真係攞冠軍嘛？係咪？咁我亦都吹你唔脹。係咯，今年你而家係，我記得我睇過佢嗰啲球員名單，係每個位都有一個你 feel 到，就算輪換都冇 downgrade 嘅一個陣容嚟嘅。因為譬如我哋有一個好強嘅漏洞，即係嘅漏洞位就係我哋冇右翼啦。然後咧，譬如車仔咁樣啦。車仔嘅最強漏洞位咪就係佢爬馬係冇一個足夠份量嘅後備嘅。唔係，其實都唔係啊，仲有前鋒。你摸佢嘅前鋒大立就人哋用緊。唔緊要，我當呢個就係佢最強嗰個啦。但係佢有另外佢嘅輪換就係呢一個水平咯。即係冇 downgrade 到嘅。即係我哋直頭冇右翼啦，你唔知邊個係右翼嚟㗎嘛？但係譬如你而家即係迪勤懷斯、基馬利斯 suppose 就係即係正選㗎啦。佢舊年仲有個中場係咩人嚟嘅？真係唔記得。蘇比文迪係蘇比文迪係啦。喂，大佬蘇比文迪，我都唔知點搞啊！大佬，呢3個人嗰種即工兵再配合殺波，但林種種各種嘅能力，迪勤懷斯仲可以釋放埋佢嘅即係進攻開角球。我覺得其實佢進攻係幾好啊，即係所以都阿仙奴進化咗嘅，我要講。係啊，因咁冇嘅，你踢韋斯咸又真係好難，即係俾你展現到你嘅進攻功架。即係 whatever 啦，即係總之就係而家我就係諗唔到究竟有啲乜嘢係即係好差嘅地方咯。我諗對於我而家嘅角度嚟講就係唯一希望啊，即係如果阿仙奴有啲咩意郁，唯一嘅理由就係佢冇咗嗰種 hunger，係啦，唯一嘅理由我自己 feel 嘅就係咁樣咯。咪就係對手只有自己對手咯，對手即係上中下路紅無破綻，可以話係食滑啦，係今年聯賽食滑，食其他今年嘅英超係19隊爭第2咯，係夠公道啦啩呢個講法係嘛？點解兩個球壇公道法喺度？咁我就喺我自己 channel 呢條片就回多句啦。咁啊，嗰位球迷，我記得今日我都有睇阿 Tommy 今日直播有講前瞻啊。咁我都講到佢留咗言就話，即係有人就讚話，即係唔好講讚啦，話阿 Don 好似比以前 humble 咗。跟住佢話佢啊串個馬撚啊以前。咁我頭先我第一件事我冇咁長嘅。唔係，首先第一件係我就冇見過馬撚，即係有好長啊！唔係，因為我個人就冇串過啲馬撚，我唔知點串過馬撚。咁即係我就不能夠評價自己同馬撚相比，因為馬撚太勁，我唔敢比。咁首先就咁樣啦。咁啊，希望你滿意我哋嘅答覆啦。咁跟住好啦，咁啊嗱6隊爭標我哋講咗2隊啦，咁喺我度講多1隊啦。咁啊，6隊爭標得1隊爭標。sorry 1隊爭標，咁其他5隊爭第2。曼聯喺你度講啦，咁啊曼城喺我度講啦，好。咁跟住又係爭第2嘅水平啦。咁啊曼城啦，咁啊其實頭先我哋望翻佢嘅陣容啦，即係等於拆咗骨㗎啦，係咪？即係最大嘅隱憂就係阿洛迪啦，因為阿洛迪就走咗之後，咁佢去巴塞羅那啦，咁佢去巴塞羅那之後，究竟呢個防守嘅漏洞，即係就係除咗當拿龍馬之外，其實好明顯洛迪就係
近年因為佢大傷之後下滑啦，就影響咗曼城嘅統治力啦。咁而家當然啦，佢大傷咗之後，佢嘅狀態已經好起伏，所以佢就走咗巴塞羅那，我又覺得對曼城又唔算係一個好大嘅損失。咁但係整體嚟講咧，未計咗馬學樹嘅又準備走啦，跟住佢仲走緊連達斯啦，又走咗啦，係賴達斯啦、查福特啦、艾基、艾簡治、班拿杜斯華啦，即係應該係滿約嗰種走啦。係啊，跟住莊士隆斯啦，就去咗國米啦。係啦，係啦，咁啊有個叫做希斯基，咁我唔識嘅，佢都係賣6M嘅啫，係嘛？即係啲可能係啲後備都好緊要嘅球員啦。係啦，咁都走咗好多人下㗎。係啦，咁Truffle 啦，我就覺得好可惜啦。本身上年阿多拿羅馬嚟之前，佢就應該係明日之星啦、正選啦。不過就即係好可惜啦，佢對手係龍馬啦。咁啊，你冇得同佢打啦。咁啊，而家就轉咗去列斯啦。咁啊，希望喺列斯嘅強勁嘅後防底下啦，佢練成即係佢嘅絕世武功啦。因為始終係一個任射嘅後防咧，係應該可以練到好似迪基亞咁嘅 level 嘅。應該要呢個木劍指呢個即係好似少林足球咁啊，好多隻手擋晒嗰啲爭贏啊邊個咯？爭贏啊朱福去做英格蘭正選咯。我覺得咧我再講一次，即係喺世界盃嘅時候，我同你傾偈都講過啦。任何球即係我好認同呢個球評家講嘅嗰句説話，任何球隊咧，只要用碧福特做龍門咧，佢都唔會攞到冠軍。我呢個係好認同嘅。咁啊頭先講到啦，艾基啦、簡積啊，所有人走晒之後咧，一個即係估唔到曼城徹底重建啦。係啊。咁啊，哥迪奧拿後時代，咁我就好睇好馬利斯卡一個好領隊啦。咁因為馬利斯卡由帶李斯特城上翻嚟啦，跟住喺車路士啦，亦都證實咗自己係 OK 嘅啦。咁跟住就因為好想 follow 佢嘅偶像哥迪奧拿嘅步伐，就去曼城揸旗啊，結果就不歡而散啦，算係同阿車路士。因為本身佢帶緊車路士好地地，咁啊最後去咗曼城啦。咁啊佢嘅體系其實就師承住哥迪奧拿嘅體系啦。咁當然佢有少少嘅轉變啦。咁佢以前喺車路士都帶得好地地，咁而家再手執英超。都唔好講話最有錢紐卡素啦，咁但係都唔好講有冇錢，但係一定係最有影響力最勁嗰個豪門啦，曼城。咁佢本身嘅陣容都好豪華啦，已經咁啊 Doku 啦、Cherky 啦，你冇得話當拿龍馬嘅後防唔穩陣啦，即係到龍門唔穩陣啦。咁仲有魯賓迪亞斯係啊，仲有你計前鋒係夏倫，係人類紀錄製造機，我成日都講啦，佢每出場同埋入波都係一個人類嘅紀錄。咁啊最強嘅前鋒啦。咁當然除咗夏倫之外，佢冇前鋒啦，係夠啦，係啊，我諗唔到第二個前鋒啦，又老實。咁啊頭先講咗啦，Doku 啦、Cherky 啦，咁啊Foden 啦，咁仲有 O'Reilly 啦，呢啲全部帶晒啦。好翻啊！我覺得好似都係冇嘅，一直都冇。唔知，但係 Foden 嗰個 base 就喺度噶啦嘛。佢再差都唔會係非常差嘅球員啊嘛。即就睇點用啦。咁啊講咗頭先所有嘅都係出名嘅名將啦，係咪？咁仲有未計佢仲可能嚟緊，即係安達臣啦買咗啦。咁啊，同埋佢嚟緊仲有好多嘅收購啦，潛在。咁我完全都覺得佢絕對係仍然係嗰隊爭標啦，唔係爭第二啦。爭標唔係。你真係覺得佢都未到爭標？我覺得所有一個咁成功嘅領隊換咗之後，係嗰個即係總之後哥瑞時代嘅曼城冇咁順風順水。即係當然，如果你話我自覺利物浦冇機會可以爭標，咁我都想個聯賽會好睇啲嘅，係嘛？咁如果曼城做得到，咁當然最好啦，係咪？因為從憑球員嘅陣容啦、深度啦，同埋我諗馬利斯加戰術體系唔會同阿哥迪奧拿爭好遠嘅情況下咧，即係會有改變啦，但係微調唔會係大改變嘅情況下咧，我諗曼城嘅競爭力咧仍然係即係啱啱所講啦，可能爭第二之中咧都係排第一㗎啦。因為即係正如哥迪奧拿自己講啦，佢話即係現今嘅最好嘅嗰一堆領隊戰術其實唔會爭好遠嘅，有另外兩樣嘢嘅，都唔會爭得好遠。到最後爭得最遠嘅係咩？或者係最去 define 真係 top 同埋第一級嗰個差距係咩？就係你有冇辦法鼓動到啲球員去幫你賣命。我諗即係又好似打仗咁樣都係啦，即係你一個將領到最後就係可唔可以鼓動到啲將士去幫你賣命？呢個係最重要嘅。咁因為之前嗰個係哥迪奧拿，咁所以就會變咗而家換領隊嘅嗰個即係不安因素，其實就係佢咯，就唔係其他。我覺得都仲有好多嘅，即係譬如洛迪轉咗做安達臣，雖然未必一定係打同一個位、同一個 format，但係始終
你咁樣一個走一個補，好容易就直接比較啦，差唔多位置嘅話。咁安達臣可能喺個防守爛打方面 OK， 但係控制節奏上面絕對唔係，亦都冇幾多個可以及得上洛迪嘅級數嘅。老實講，咁所以曼城你見到就可能我喺呢度會稱低翻佢少少咯。但係我仍然係覺得佢係爭第二，之中排第一嘅。希望唔係啦，即係希望係我哋啦，但係唔係我老實，即係我哋開頭都講咗，好多前四咧，我諗係一個比較理想嘅目標，即係比較現實啲目標，唔係理想，佢比較現實啲嘅目標。因為講真，你球員你咁樣逐個稱，你唔好講話個領隊，我當領隊大家 level 一樣啦。你淨係球員嘅實力逐個稱，你拍埋去曼城，你後防輸緊一大截㗎啦。即係講我哋係啊，睇多兩場先。OK，唔係好，因為我係咪因為最大嘅問題唔係我信唔信利物浦嘅球員啊，而係利物浦兩個新嘅球員，兩個新嘅中堅過到嚟，同埋左右閘。係我當中堅 OK， 我當左閘係左右閘嘅說明書揾翻啦。咁但係右閘咧都係係啦，冚得嚟。四個入邊冇咗一邊喎。唔係咪揾阿盧祖打？咪再蘇布斯係頂？係咪阿盧祖打嘛？咁阿盧祖頂完中堅邊個打咧？唔係 Yaki 打中堅嘛？Yaki 打中堅。Yaki 正選，即係咪啲人咁樣講啦？唔係我嘅諗法嚟嘅，我都冇覺得邊個特別好啲。嗱，又講翻利物浦啲。即係以伊拉奧拿嘅打法睇係，可能佢都想要兩個快嘅。咁但係如果真係想防守嘅，阿盧祖啊可以打閘，然之後Yaki打正選。因為其實阿盧祖借過嚟咧，佢上一年都踢得唔係好多，希望今年佢健康啦。以第一場嚟講 OK， 即係暫時嚟睇都係嗰句啦，睇完我諗要睇多幾場先，睇多幾場先啦。因為我覺得今時嗰日雲迪克都可能好傷。係所以唔敢講。咁好啦。講埋曼城啦，咁嗱，即係爭標組咧，我就唔係，所謂爭第二組啊。咁爭第二組咧，一場超烈嘅狀態。另外嗰幾隊咧，就當然要我哋交翻俾另一位公道伯嘅 channel 條片就擺嗰度啦。咁我哋而家講咩好咧？咁就梗係講下中游集團啦。咁大家都睇開我哋都知道睇開我啦，或者紐卡素咧，因為有錢啊。同埋我係欣賞呢隊波，我唔係中意佢，但我係欣賞呢隊波，我覺得佢應該係去到前四嘅位置嘅。咁但係可惜啦，今年就完全徹底、真正嘅徹底重建呢隊波先，就係領隊至到所有主力都賣啦走晒。呢件事唔係咁簡單，呢件事係徹底崩潰呢隊波。而個重點係佢仲係好乸有錢，但佢冇得使。我覺得真係好乸慘。其實佢冇錢㗎，唔係佢個因為俾財務係啊，所以其實冇錢。同埋老實講，FPI 都開始唔係好使錢喺足球度㗎啦。係啊，即係因為沙地收水啊。咁，但係唔使錢都唔係使6000萬咁少嘅。唔係喎，6000萬。係啊。Newcastle United 而家係使1億7千幾 ，Net spend 係唔係 Net spend 係賺添啊？嗱，佢賣咗所謂係賺。Net spend 係賺嘅，負7000萬啊。係賺7000萬㗎，係啊。因為佢你明白？佢賺錢係冇拉用㗎，佢賣走咗多拿利、哥頓、金馬利斯，冇晒㗎，係啊，跟住查比亞又 free 走，佢係整個自己嘅核心完全散晒。咁我諗佢都完㗎啦。咁我諗即係佢嘅完啫。當然我就唔係覺得佢護級，但係佢都應該係可能佢叻極，可能去到第7、8都算係咁。苦苦掙扎咯，因為咧即係我自己住喺嗰度2年時間啦，咁所以我對呢隊波都有啲賺錢咁啦，有啲賺錢啦，係啦，所以我又會走去睇下啲紐卡素球迷 group 嘅。佢哋今年嘅諗法係咩咧？就係話。今年單線作戰，即係所謂單線作戰啦，即係唔計2個本土杯賽，冇咗歐聯啦，咁就寧願大破大立咯。係因為佢哋都覺得何謂係到咗頂㗎啦。無論就算有翻之前嗰啲級數，你都係大到係咁，咁你都係到咗頂㗎啦。既然領隊又走，又所有主力又走，咁老實講，嗰啲地方咧又真係好難吸引到球員去嘅，因為。即係嗱，我冇小朋友，我唔知道讀書嗰邊係點樣啦。但係咧，真係好冷悶㗎，悶到抽筋㗎。咁你球員要日日練波啫，你啲家人想娛樂㗎嘛？係啊，好撚慘。環境係靚嘅，但係唔好玩嗰啲地方。咁所以吸引唔到球員，咁你又冇歐聯。係咯，紐卡素嘅球迷覺得今年係大破大立嘅一年咯。希望大立啊，應該係話。我個人覺得啦，喺足球員嘅角度啦，打份工嘅角度啦，嗰
嗰個城市有冇嘢玩咧？我覺得未必係即係一個好大嘅原因啦，反而就係究竟個球隊有冇競爭力啊？有冇因為個球員自身我諗都係想爭冠軍啦。又即係揾趙千蚊同埋有爭冠軍啦，因為爭完冠軍走都得噶嘛。呢個係一個事，因為你踢波踢嗰2-3年嘅。唔係，但係因為個問題係你要諗埋你屋企人嘛。係，因為好似哥迪奧拿咁，即係哥迪奧拿，即係佢屋企人就唔喺度啦。但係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好兩睇嘅，好兩睇嘅。咁我覺得因為好短時間啊，未必係需要諗到咁長，因為好似即係講到再遠啲Harry Kane 當日去拜仁慕尼黑去德國嘅時候，佢都冇帶家人嘅，佢自己住酒店嘅，住豪華級酒店，住酒店個房冇嘢㗎，係咪先？咁你要係咁樣，但係你唔會個個都係咁樣㗎嘛。同埋你 Harry Kane 真係好有錢嘛，即係你賺到嘅錢真係好多。嗱，所以其實到最後都係睇錢，係都係睇錢。紐卡素就好啦，咁紐卡素就7-8名啦，我覺得。咁因為佢嘅球員咧，講真，佢而家買翻嚟咧，好老實我都講唔到啲乜嘢。我都球員陣容都講唔到啲咩。咁當然啦，佢剩翻單burn。share 即係沙博文啊，係後防咧，咪就係嗰幾支大杉，其實後防大杉喺度嘅。佢個利凡摩亞我覺得都 OK 嘅，係啊。3個中場走剩佐靈頓，如果佢傷唔係咁，即係當然啦。如果可能唔係咁 high 嘅 loading 咧，就會好啲。但係好老實，佢嘅陣容我揾唔到第二個人取代佢。冇，咁你本身都冇啦。咁佢跟住冇咗左翼。係啊，咁哥頓就將佢左翼變咗做無鋒 force 啦，亦都打得非常成功。咁所以去咗巴塞啦，但而家佢都冇埋個支啦。咁其實我睇唔到佢真係。係啊，所以我覺得7-8都未必到得到，有啲擔心佢。即係其實上半版啦，希望佢可以咁因為佢都需要一個歐戰先至即係 set 翻個財務。如果 run 順咗嘅紐卡素咧，佢嘅財力就唔咁緊，即係收水極都好啦。點收水極個袋，佢攞3蚊出嚟都多過你嗰3毫紙啊！嗰啲唔係啊，因為直頭 PIF 好似唔係好俾錢㗎啦，即係要全靠 Newcastle 自己自負盈虧啊。但係 Newcastle 嚟緊又話好似想搞一搞個球場嘛，即係想再擴建個球場嘛。但係如果以而家嗰個嘅叫助力啦，冇歐聯啦，簡單啲嚟講就係即係得冇咗另外一個大比賽嘅話。佢 St James Park 嗰個，佢原本諗住咁樣，即係然後擴建變成咁樣樣，有一個咁嘅諗法。我唔知而家 plan 成點，行唔行得通咧？有冇咁多錢去搞咧？嗱，雖然呢個咧即係起球場咧，就唔係喺平時嗰個佢使用心理啊嘛，球場。I mean 唔係喺個財務競技條例，因為佢係即係會有啲豁免啊嘛。係咯，咁所以呢度就我覺得如果即係我哋少冇咁有錢嘅人啦，但係如果作為一個投資一間球會嘅角度咧。即係我覺得，如果參考翻好似 FSG 咁啦，或者好似曼城咁樣投資嗰度咧，就算你點收水都好啦，你喺擴建球場咧，其實佢都想球會打翻好嘅，因為你都要打翻好先有得賣得好錢即係投資你點都要整翻好多。唔係，因為 PIF 唔係為咗投，即係唔係為咗賺錢嘅，所以使錢一樣係純粹為使錢。佢係為咗佢哋個 Vision 2030嘅啫，所以冇關係嘅，即係同一般投資者完全唔一樣。係我純粹為咗使錢啫，錢多就係咁，而家又唔使啦。係啊，咁我都去睇下啦。佢哋改咗搞電競啊，而家即係多咗錢擺咗喺電競嗰邊。係啊，但係我覺得再少錢到佢都啱，佢都係有錢嘅，佢都係有錢。嗱，都唔係使得係咯，佢今年到而家為止就使咗1億7千萬啦。咁但係就其實係順利，即係買賣球員係有賺嘅，因為佢賣2條友都賣咗1億7千萬，仲有哥頓都仲有7千萬嗰啲淨7千，黐線嘅，係黐線嘅呢啲人。哇！點解我哋啲人唔值錢，但係佢哋啲人咁撚值錢？大佬啊，佢啲人第一件事當打，第二件事。即係嗰個本身個級數就好高下，即係兩樣嘢。我唔覺得哥頓係呢個級數，認真我真係唔覺得。我覺得哥頓勁嘅。咁當然啦，你再睇埋巴塞羅那先啦，真係找數先。係啦，都係啦。咁好啦，咁中游球隊就講咗紐卡素啦，咁其他我諗都冇乜特別嘢好講啦，或者留翻喺你嗰度講啦。咁唔識㗎咯，其他大部分都係嘛？水晶宮都拆骨咯，講嘅話。係啊，咁留翻喺你度講啦。咁喺我呢度講埋咩咧？咁最後啦，都好確定啦，我自己啦，心水就係升班嗰3隊都係降翻落去啦，降翻落去啦，我覺得嚇。即係我好老實，我唔睇好林柏特嘅戰術或者林柏特大波係點樣，因為林柏特大過打比棍啦。我曾經都欣賞過，但佢上到嚟之後發現佢都係咁咯。佢係英冠非常好嘅領隊，但佢唔係一個可以喺英超立足嘅領隊咯。呢個我自己咁睇啦，同埋佢揸住高雲地利城，對唔住。個重點收購係艾和尼爾，就知道就唔簡單啦呢隊波係咪？咁當然啦，佢只係高雲地利城，你唔可以要求更多。但係亦都有好多話升級嘅球隊係打到氣嘅。咁 Let's see 啦。咁但係我而家睇唔出葉士域治、高雲地利同後城
可以俾到咩驚喜我啦呢刻。嗱，咁啊呢3隊波咧有趣嘅係咩咧？就尤其係以第一2名升上嚟嗰兩隊咧，係就真係想搏命試下個第17位嘅，係啦，係因為呢兩隊咧都使咗好多錢，係Coventry City 咧就買咗8個人，係總數使咗淨1.21億，即係我頭先講緊嘅第2多嘅。係咁 Ipswich 咧就買咗多9個人，賣咗幾個人啦，淨使錢咧都去到99.M， 即係1億啦，你當接近1億啦。係咁呢兩隊咧就真係想搏命留個第17嘅。Hull 嗰邊咧就真係嗱，知道自己都係上次唔覺意升咗上嚟嘅啫，係咪？啊，你新特蘭竟然犯規喎？唔係新特蘭嗰隊叫咩啊？係我唔記得咗啦。總之有一隊係總之係沙林頓。沙林頓係啦，犯規係啦。係。咁所以佢就打上嚟啦，佢又好保守嘅。佢咧買人咧都買咗唔少，都有成6個人。咁但係咧使錢就使咗12萬，淨 net spend 咧就只係使200萬嘅啫。佢就真係諗住咧就係攞完呢一嚿錢上嚟賺咗1年錢，降翻落去，再攞多3年降落傘條款。咁我喺英冠就好好使啦，即係應該大約係咁嘅意圖嚟嘅。係啦，咁啊，所以真係即係降班嘅話，我估後程啦，後程降硬㗎啦，我覺得。係咁跟住我聽日咧咪後程對曼聯定唔知曼聯對後程，我唔記得咗啦。總之唔係後程對曼聯，曼聯對後程嘅分別係咩？主場作客啫，其實總之都係呢兩隊啦。因為咁啱咧，就即係識兩個人，就分別係曼聯同埋後程嘅球迷嚟嘅。咁跟住佢哋講開啦，第一場就對對方啦，咁然之後又冇所謂咯，我哋都一齊降班嘅，即係OK 啊呢兩隊波。係啦，咁啊大致啦喺我依度啦，就講到嚟依度啦。咁啊再想聽埋另外啦，我哋預告咗啦，熱刺啦、車路士啦、曼聯會喺呢度講啦。公道伯啊！係啊，咁維拉都可能帶過下啦。咁啊喺你嗰度，咁啊護級就唔喺佢嗰度講啦。咁啊中游可能你話想講多1-2隊啦，咁就到時攞出嚟睇下有邊隊講啦。咁啊大致上咧節目預告咧喺萬記條 channel 咧我哋嘅前瞻分析咧 season preview 咧就會係去到依度啦。咁啊暫時就係要講嘅就係咁多啦。咁啊中意我哋片記得 like share subscribe 啦。咁啊我哋喺萬記 channel 見啦。咁啊拜拜。